三冠大赛至关香港金杯准备。一起步嘅时候，协议小开慢闸啊！前面快嘅马咧，见到埋边位置有圣眼光啦，内栏包装大师中间蓝帽嗰只咧就火龙区嚟噶，大外档威利旺旺啦，咁啊第五位左右啦，仲有出边绿色衫就好日子噶。中间位置呢仲有就係呢个爆冷㗎，再喺入面就協議小开呢出閘慢咗，而家攞咗蓝添喎。后啲嘅马魔法幻影啊，咁内栏位置呢仲有好先生。殿后三匹马极品丝绸加州万里，同埋呢就係呢个智勇威龙嚟㗎。好啦，向住对面直路千四米嘅段柱进发嘅时候啦，前面呢蔡若翰一对马喺前面，外面有好日子，埋边就圣眼光第二位啊，第三位有威利旺旺包装大师啊，第四啦，再后面嘅第五呢仲有蓝帽仔嗰隻呢就火龙驹，响佢入面呢就協議小开啊，魔法幻影呢咁再后啲呢仲有呢个爆冷同埋好先生，魔法幻影依家响尾四嘅位置啊，殿后三匹马智勇威龙极品丝绸绿色衫嘅。暂时包尾灰马仔呢只加州万里嚟㗎。向住呢个一千米嘅段柱进发啦，前面放咗出嚟呢就呢个好日子圣眼光第二位包装大师就第三啊。再后面嘅第四位呢出面有威利旺旺内栏，第五就協議小开啊。火龙区呢紧随呢群马嘅后面响第六㗎。再后面内栏位置呢仲有好先生啦，出面爆冷㗎。咁再后多少有智勇威龙啦，外面尾三位置就走三位喎，魔法幻影因界出面追㗎啦。暂时殿后一队加州万里同埋呢就係嗰隻极品丝绸嚟㗎。一撇咁样入緊直路㗎啦。转弯嘅时候呢前面好先呢、這个呢就係好日之带啦。咁圣眼光第二位啊，次序都冇咩特别喐过㗎。包装大师埋边第三啊，外边啲马开始冚上嚟啦，见到出边火龙区首先上嚟啊，在外档有爆冷啦，大外档就系魔法幻影啊，中间稳位上嚟有智勇威龙啊，兜到嚟最后二百米到啦，前面火龙区出咗嚟先啊，中间咧有爆冷啦，大外档蔡明少嚟啊，有加州万里好劲啊呢几步，最后一百米加州万里喺大外档一涌而过，中间有智勇威龙，外边有爆冷，接近终点加州万里赢啊，第二名咧就有呢智勇威龙，第三咧就有火龙区。魔法幻影要影相啊！结果蔡明少今日旺气逼人啊，犀利啊！一对加州，结果加州才子赢完，加州万里再赢埋香港金杯，全程响尾嘅位置噶，一条直路大外档扫晒，中间上嚟第二呢有智勇威龙，第三呢火龙区啊，第四啊爆冷啊！哇，唔讲得少喎、啊！哇，真系犀利啊！哇，抛离晒你啲站马喎、啊，平磅啊！第一次跑二千，哇，折二十磅，哇，难度高到不得了、啊！净系同你跑一段直路，就已经扫晒你啦！哇，难度真系高到不得了、啊，赢呢场都唔系。好啦，睇返個巡台影片啲，真係要欣賞下佢起步唔係特別好㗎啫，大外檔咁開頭仲順其自然走外碟嘅。不過有啲馬走咗之後，佢可以慢慢買咗難囉，一度之後啊。呢度都仲係幾時打㗎，三碟。咁聖眼光就擺喺前面。啊，蔡若翰一對放頭呢場又唔係包裝大師，唔係火龍區啊。係囉，火龍區又唔去放啊，擺都留喺第六位添。捉住咗，你睇到佢捉得好緊。咁啊，變咗好日子啊！上嚟放啊，拍住聖眼光，坐學一對啦，擺咗前面。咁啊，布東尼都有隻威利旺旺喺前面啊！威利旺旺拍噃，包裝大師。咁啊，跟住好先生。咁啊，協議小開啦，一對喺裏面啊，黃衫。開邊就係火龍區啊，呢度留到落去第六位度啦，已經。咁啊，跟住佢就爆冷，後面啊魔法幻影。都唔係走得好順啫嘛，加州萬里呢個階段。系呢度佢系缩翻埋内栏，我缩翻埋佢就好啲。咁但系留到最尾，极品丝绸啊落咗包尾啊，智勇威龙啊喺加州万里嘅前边。咁啊，照计大魔两隻都生位啊。系啊，全部都走生位，其实都已经谂住啊，都谂住个赛果都正路挂咁啊呢度。爆冷魔法幻影咁都走生位已经，全部都有遮挡系得生位咁。咁啊，第三段步速叫慢少少啦，咁啊。有啲馬開始爆冷就出三碟啦，但係都唔大問題啊，佢都可以咁跑啊。咁啊，呢個彎啊開始加速㗎啦，24秒12啊呢個彎。咁啊，首先發力火龍區啦，開邊一對紅衫。仲要揾位嘅啫，加州萬里，而家先揾到位，而家先望空。仲遲過你哋發力啊！佢嗰度好犀利，真係飆上嚟喎，嗰幾步直頭。
你十一号马啫，你唔系轻磅个人噶嘛，大家都系咁啊磅。喺呢度都过晒啦，已经。反而阿莫亚啊，睇下莫亚几犀利啦，真系斗翻嚟啊！